得咁激動啊！木地板受到撞擊係會凹㗎，有時扭擰爭咯，點解凹佢啊？所以咧，揀地板、使用地板、保護地板都要認識。咁嗱，有咧實木㗎啦。咁啊，實木咧就係、是、由面到底都係嗰件板材，呢啲刮刮花佢，你可以磨咗佢，磨磨好多次。可以有複合板，你睇到很多層的面層是一些嘅名貴的木材，而底層咧係較為冇咁名貴嘅，甚至乎係快生長的木材。咁就因為佢快生長咧，咁起到一個可持續的環保作用咯。咁另外咧就有啲嘅纖維板，咁啊纖維板咧係一啲嘅纖維啦，咁其實都有木糠成分喺度嘅，咁啊加入一啲嘅樹枝。高壓壓成咁面頭咧，用啲仿木嘅紙又好 PVC 又好合成嘅材料壓上面嘅嗱。咁我假設呢個係樹枝，咁我就將嗰個材料咧係咁樣鋸成好多塊嘅板，咁造成呢個嘅實木地板。實木地板有個唔好處咧。安裝之後會咁樣攣塊，所以出一個複合板。複合板個點樣切割嘅咧？嗱，咁啊又假設呢個係個樹枝咁樣，咁啊片皮係咁完全連輪片皮，片到好多塊薄片，90度互相打搭高壓落嚟，抵消咗嗰個木材嘅彎曲。呢個板材咧安裝之後咧。是很穩定，就不會彎曲噶。咁嗰啲細路中意，哇釘乒乓咁有嘅，哇乒乓咁樣咧，最好咧，真係細路仔會長大嘅。揾如果俾我咧，我會用實木。佢長大咗之後咧，花啲時間或者花咩磨一磨，佢可以用翻啊嘛。咁除非你啊自己諗住啲細路長大嘅。換咗換樓嘅，或者換地板全裝修嘅，咁你個揀啲平啲嘅咯。你話老人家即係用邊只好咧？都係用翻啲臨身啲嘅木材。佢有時比如真係唔覺意鬼貴嘅，冇咁應啊。你話如果石材啊、瓦仔啊、瓷磚啦，咁啊，即係鬼貴咧，好痛啊！我嗱纖維板咧有個好處，個表面就好硬、好硬、好硬淨嘅，你可以咧。點掛落去咧都唔花噶，頂得住嗰啲寵物嘅指甲嘅。咁係唯獨有一個唔好處咧，啲纖維板咧唔係好濕得水。以下會先進行木地板漆膜硬度測試。首先放入 2H 或者 3H 嘅鉛筆喺個硬度計度，畫成一條鉛筆痕，再用擦膠擦走。如果漆膜保持完整嘅話啦，即係表示漆膜有該鉛筆嘅硬度。另一个常用测试木材硬度的方法是叫 Janka Hardness Test， 以最流行的木匠地板为例，硬度有成1360磅力，已经适合做地板的了。听完尖水的建议后，不如看看日常保护木地板的方法吧。入屋后要在地毡上面除鞋，避免鞋踭压粒地板或者将沙粒带入屋内刮花木地板。有碌的办公凳也都会容易损坏木地板的，那最好避免使用了，或者铺上亚加力胶片或者地毡，那就避免刮花地板。搬运家私的时候可以先将地毡反转，垫住重型的家私再移动，那就不怕损坏木地板了。至于其他轻型的家私也都可以用胶垫防止压花木地板的。最后，日常嘅清洁嘅时候，千祈唔好用过湿嘅地拖嚟清洁木地板啊，应该用干布或者除尘纸就已经够噶啦。市场将会推出一款新嘅地板，佢有纤维地板表面嘅硬度啦，亦都有复合地板嘅稳定性高。精明嘅观众，你哋会识拣边一只啱你哋啦。